台，冇用嘅，屙尿都冇力，滴濕腳嘅呢啲。報文行先啦，跟住係5號啦、9號啦，同埋3號啦。冷門號點都兼顧翻隻6號落去啊！睇下前面嗰啲捱埋得到啦。6號啊，首先想發爛，報文你點會放過你啊？咁照自己有先得㗎嚇。6，冇啦，頂唔住。 165 keep 住啊！冇啦，頂唔住啦。好啦，hold 住，哎呀，頂唔住啦。上咗嚟啊5係啊。 3啊，冇啦。潘頓贏咗3號第一名嘅。3517，三重彩，冇用嘅，屙尿都冇力，滴濕腳嘅呢啲。你唔知係咩嚟嘅咩？我等緊你解釋啊！後生就屙尿射穿牆，哦，老咗就屙尿滴濕腳，咁你明唔明啊？哦，三重彩351係派1048蚊，冚家都出去，全部人都貼晒1359啊！居然都仲有1000蚊，二重彩有300蚊，即係村民去都仲有數啊！點解咁神奇嘅事咧？有啲1號街燈，要計喺呢個班次度啊，孭住呢個榜都仲有得爭下嘅啊！馬身就係好飽滿啦，模式又油亮啦，咁睇下尤達榮今日係做呢個尤達啦，又係真係做尤達榮啦嚇！做尤達真係撲街啦啊！哇，真係好多人用川河洞區嘅，所以噏一聲冇咗一橛啊嚇！睇下今日尤達榮究竟係真神定假鬼啦？後邊嗰兩場都係布文琪啊，呢個位就睇落去腰身，大家都見到幾豐滿嘅嚇，盡管係溜溜長長嘅馬。2號唯美主義，今日個火氣都開始又帶翻得嚟好啲啊！但係望落去馬身個囉柚同個水門都係翻唔到你以前咁樣前趌後趌咁啊！係啦，呢個位你更加斜斜地睇得清楚啲啦，翻唔到你以前咁靚啊！已經3號加州活力，上次輸完之後，同頭先頭場嗰隻老馬一樣啊，密密做翻功夫。連續4課咧，告東尼好少啊！連續4課咧都跳到23㗎，咁盡力都省翻起去。如果冇試閘都好啦，因為告東尼好多時都係25、26啊，直路啊，或者賺一課草閘啊。呢一隻反而喺最近嗰4課就連續直路都係跳23，跳出嚟有效果啦。你見到收身啦，收得幾靚㗎。4號大千氣象，反而佢拉出嚟好似有啲笨笨地喎，上一場明明醒翻嘅個樣，今日個樣突然間又蠢翻啦，有得揀其他又揀其他啦，係有啲蠢蠢地咁啊個樣。5號本領非凡，羅富全㗎嘛，啱贏完一隻，只可以有保持啊，有冇大力提升啊？真係又見唔到有啊！跑翻佢應有嘅水準，其實喺呢度有夠喺呢度跑啦。出馬嘅時候要好啲啦，入到嚟先喺度調配。馬會啲職員咧，即係屌小眼咧，都亂晒龍啊！你見到嗰個阿頭唔喺度，今日個馬房經理6號有派頭，係啦，有派頭我頭今日喺賽前節目都講過啊，佢係想喺度整蠱做怪，整唔整到你擠唔擠落去咧？好狀態嘅又係，一啲都唔執輸噶。如果你估佢打定唔係好硬，又啱去跑嗱，你望一望，等間問文堅又走咩位啦？如果呢個馬識走出嚟跑嘅話咧，咁即係話頭先佢咧嗰啲黐住條欄咧就攞嚟輸。7號都靈勇士，去到呢度應該冇得偷雞啦話，但係你見到阿文家良啦，一路都係好有耐性，做得好整齊，等個路程先出嚟跑嘅。8號北海道，有一次跑晒嘅，我又唔明佢點解會做多個閘，做個閘又好似又唔係好吸引咁，出到嚟又冇晒飛，嗰個閘啊究竟係咩事咧？傾向係琴晚到而家都弱嘅。個閘又弱嘅，呢個操練真係唔係好識欣賞。今日條跑道啱去跑啦，掟出嚟外檔追啦，模式只可以話普普通通嚇，但係佢始終佢有翻啖火，咬住個 boot 我講錯咗 beat 嚟行起嚟喺亮相圈都幾精神嘅嚇，好似冇乜款頭去贏嗰啲咁嘅馬。10號嚟嘅10號至高心得，係啦，上次阿文堅就跑到錯晒嘅，太早喺出邊發力啊，所以蝕少少都唔吉得嘅嚇隻馬4檔。呢場馬多馬揀嘅，你見到佢4檔都好啦，都未必可以揀到佢入嚟嘅。但係如果你話4重彩去兼顧一隻，呢隻可以係4重彩對象嚟噶，唔值得去攞命同佢搏啊！呢啲馬。11號幽默大師，係好多人問我都唔知可以點解答。好睇咗啊，係喺亮相圈都好睇咗啊！
但係冇賽績根據啦，冇投注啦，好睇咗都咩啊？不至於可以揀得上手啊！12號傳承效應，啲人話都好多人之前留意過喎，佢腳法係比較笨少少嘅，所以你見到係好費力去跑嘅馬嚟嘅。其實你咁去增程嘅都唔係一件合理嘅事嚟㗎。1200米你都見到佢幾咁吃力先捱到個終點，冇嘢可以揀嘅呢隻馬。1359咧就係好正路嘅馬嚟㗎嚇。咁我又覺得呢隻馬呢幾隻馬喺亮相已經見到咧，應該交翻佢應有嘅水準。你稱邊隻先咧？賽前節目搞6號係嘛？係啊，我括弧翻6號落去㗎，但係不至於可以我嚟做膽咁解嘅。而家諗緊1359邊隻行先嘅啫。你話5號可以做膽喎，或者雙膽？佢唔係吸引得咁緊要，嗰下你先麻煩。咁我都係認翻阿布文啦，今日布文行先啦，跟住係5號啦、9號啦，同埋3號啦，冷門號。點都兼顧翻隻6號落去啊！有啲人中意用冷門拖翻轉頭嘅，最尾個決定係點投注啦。當你叫我買6號嘅時候咧，分鐘影都唔喺度嘅。咁你使唔使我投注翻啲落去，等你安心啲，唔好爆冷啊！大家都係1359噶啦，有咩爆？我就睇下睺隻6號包，係啦。大家都係見到阿 Jenny 啊，或者梁尚軒見到都係1359啊。咁啊冷門我擠咗係6號落去。好大要啊，冇乜動靜喎，個飛又冇乜點喐啊，睇嚟都係盡力去跑啊，都唔敢大力，因為文堅好似默默喺度傾偈咁啊，鬼鬼祟祟啊，同阿潘頓好似喺度唇語咁樣啊，我哋聽唔到，以為係唇語啫。有啲咩變化？冇啊，開跑，而家帶頭嘅就係1號街燈、12號傳承效應、10號至高心得、6號有派頭。7號都靈勇士，跟住就係5號本領非凡，2號唯美主義，9號先到先得。哇，步速都唔慢嘅喎，睇落去後邊拉開一條長蛇陣，好似喺度佈局咁嚇。係咪真係兩隻放咗翻嚟咧？係就春天咯，攞定副炮仗出嚟咁啊！真係有我哋有彩帶啊！大家好似安分守己咁嘛，一樣奇怪啊！何澤堯啊，當然仲報住個第5位、第6位。直路應該係好有機會會衝上嚟噶嘛嚇，睇下前面嗰啲捱埋得到啦。6號啊，首先想發爛，布文你點會放過你啊？咁你照自己有先得㗎嚇，仲有遙遙長路啊，唔知頂唔頂得住啊？6，冇啦，頂唔住。165 keep 住啊！冇啦，頂唔住啦。冇啦，hold 住，哎呀，頂唔住啦。上咗嚟啊！5係啊。3啊。冇啦。係啊，好，潘頓贏咗3號第1名嘅，得咗何澤堯啊，應該好正常啊。你6號心急得滯啊，如果你保住你命嚟跑咧，就唔會跑第4都保唔到啊。佢如果保住條命嚟跑咧，就唔好去手嚟頂阿布文嗰隻咧，佢有機會會跑過第4嘅，好正常嘅賽果啦。3517，三重彩冇用嘅。屙尿都冇力濕腳嘅呢啲，你唔知係咩嚟嘅咩？我等緊你解釋啊！後生就屙尿射穿牆，老咗就屙尿滴濕腳，咁你明唔明啊？其實麥文堅咧，立心去補個位置咧，一上到嚟咧就唔好咁早發力住嘅，就諗住跟住佢1號。跟得太貼，唔係走緊自己嘅步速，係走緊人哋嘅步速，保唔住個位置，因為佢以為真係可以贏到呢個時候。9號真係影都冇喎，又係啊！果然係一貼親嗰啲都死喎，大力。Baby Lucky 中4重彩，恭喜晒！賽前咧應該可以做膽，即係5號可以做 Q 膽啊，唔買得 Win Pay 啊，真係跑第2。係啊，你話做 Q 膽或者雙膽？呢度咧佢唔應該發力嘅，佢冇諗，唔可以立心諗住過到個1，咁你變咗早咗。隻馬轉腳轉得唔順嘅有隻路，所以你冇辦法可以堅持到尾嘅。咁樣俾嗰隻，潘頓真係幫得手啊！
起個孖喎佢都。好，贏馬嘅3號獨贏派60蚊，位置派20蚊。第二名5號位置派18蚊，第三名1號位置派16個半，第四名7號連贏35係派161蚊，二重彩係派308蚊，三重彩351係派1048蚊，位置 Q 3搭5係派59個半。1搭3係派43個半，1搭5係派42個半。咦，咁條三重彩又唔失禮喎。係啊，變身冚家都出去，全部人都貼晒1359啊！居然都仲有1000蚊，二重彩有300蚊，即係村民去都仲有數啊！點解咁神奇嘅事咧？有啲係咪多謝隻6號打落去咧？大家望下啦，有啲咩叫保住個位置嚟跑？有啲咩嘢想搏贏？隻6號就搏輸。大家發覺唔妥嘅時候咧，騎師應該保住個位置嚟跑嘅，但係入到直路去諗住係搏到贏啊，當然係輸咗啦。潘頓就步咗喺後邊啦，已經。哇，潘太都好得閒，夜馬都撈埋啊！咦，四重彩可能都有幾差嘢喎，咁樣。有你係咪變身？變啦，6號頂得住又話啫，頂唔住。哇，13579中呢個4連環 PQ 喎，咁都俾你諗到嘅。4重彩12770。咁你又揾到啖食喎。OK 喎。